啦，好高興見到大家。咁我哋之前咧早兩星期咧就喺度講緊喺人類史裏面咧，突然間個地球咧出現咗一批智人啊。咁大概佢哋出生嘅年期咧喺公元前800到200年呢段時間。咁佢哋嘅出現咧令到成個世界嘅文化面貌都改觀。咁喺呢個希臘嘅神話裏面咧，佢哋用一個比喻叫普羅米修斯啊。其實普羅米修斯咧就係從天上將火帶俾人間。從此咧，人就識得用火去煮食啦，同埋生活。咁呢個火嘅意象其實係呢種咩咧？其實意味住人擁有嘅知識開始啟蒙啦，過一種有文明嘅生活。嗱，咁呢個意象咧其實好得意啊！唔單止喺呢個希臘神話出現，其實喺中國人咧道教裏邊咧，佢哋曾經有一個世運嘅分歧叫元會運勢嘛，會唔會大家都聽過啊？咁喺做呢個元會運勢嘅呢個分歧嘅時候咧，佢講出咗呢個地球由初開到成形，到一路發展嘅幾個時期。咁佢叫呢個四股啊，太股、上股、中股、下股。咁佢話咧由亥子丑三會嘅時候咧，呢個屬於太股時期。亥子丑係屬於水運啊，亥子丑係水啊嘛。咁水運開始嘅時候咧，就係天地初分啦，所以我哋道教一句説話叫天一生水係嘛？即係地球初開咧，就以呢個水嘅性質去展現佢嘅力量。好啦，當呢個地球開始分化出現啦，佢分咗落，到木運嘅時候咧，就寅卯辰呢三會啦，咁就係天地嘅化，開始生化出天地啊，各種萬物得唔得？咁並且咧喺木寅卯辰呢個三會裏面咧，人就開始降生咗啦。據說就係降生。喺呢個降生嘅時期咧，人處於木運時期嘅人，你知唔知係點樣㗎？好似馬騮咁，又多毛又高大。嗰陣時比較原始啊，啲人嘅生活啊。咁原始到一個嘅地步咧，就係佢哋嘅生活咧。我哋對於原始上古嘅人咧，唔同方面有唔同描述。我哋通常認為嗰陣時喺一個南方嘅時期，啲人係比較愚昧嘅。咁但係咧有另一種講法咧，就係喺嗰個時期嘅人咧，其實佢哋生活係比較配合大自然天地嗰種自然嘅規律。而且嗰個時期事實上啲人嘅知識唔係咁多嘅喎，但係佢知識唔多，但係佢隨住日出而作嘅就知識好簡單嘅生活嘅時候咧，反而咧佢哋仲符合自然咁樣嘅生活。調翻轉啦。當人嘅歷史進入咗火運就巳午未，進入火運就得啦，人嘅知識開始出現啦，蓬勃啦，好多文明出現啦，就喺火運出現，但係就係火嘅意象啊。咁我哋咧已經進入呢個火運，你知唔知我哋已經去到邊個位啊？知唔知我哋喺火運去到邊個位啊？有冇師兄聽眾聽過？我哋而家呢個時期被稱為三期換節啦。火運即係由3600年之後至到7200年之中。係啊，呢個其實有數計嘅，因為佢每個會咧就象徵某個年，即係幾多年咁樣。咁我對啲數字就唔敏感，但係咧喺我所認識嘅理解咧，佢就話咧其實我哋嘅而家咧處於五會尾啦。就嚟轉入未呢個會啦，就係五味交替。咁五味交替其實喺火運裏面咧，其實已經行到最高峰咁滯喎，開始行到尾嘅喎。因為自開始咧，人類嘅而家我哋所理解嘅文明咧開始出現。出現嘅時候咧，有一樣嘢好得意咧，我哋如果畫喺度圖表啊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文明發展咧有幾高速。假如咧，我哋將呢條線係嗰個時間。呢條線咧係發明品 ，OK。喺我哋歷史好早期當我哋由呢個春秋嘅時候啦，我哋嘅發明品每年出現發明品係好少嘅。大家呢個古老我哋古代中國有啲咩發明品係威㗎？指南針。指南針啊，嗰樣啊，天魚啊。我想問下呢啲咁犀利嘅發明品幾耐先出現一次啊？唔知㗎，嗰陣時咧係新嘅發明品咧係要經歷好耐先出現㗎。但係跟住隨住人類嘅文明知識開始出現咧，我哋每年出現嘅發明品係咪出得好快啊？
而家我哋呢條線係好快啊！每年啊，即係而家嚟講，我哋而家嘅計劃，每年出現嘅發行品咧，叭聲啊，新嘅發明、新嘅創造好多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喺呢個科技文明裏面咧，其實已經行到好高速㗎啦。咁呢個高速咧，令到我哋已經經歷過五運咯喎，開始進入未運啊！知唔知由五運進入未運有啲咩現象會出現啊？根據呢個講法，咁佢咁講啦，進入火運咧，人類嘅文明知識開始豐富、高度累積，我哋開始有個咁嘅社會制度，係咪？有歷史文化，但係咧一轉去五味交替嘅時候咧，就麻煩啦，因為見唔見到呢個火運咧，佢最重要嘅特色係咩啊？關喎，關意味住咩啊？開始走向破壞啦，所以咧越入去未運嘅時候咧，其實會出現各種天災。天災係特別頻嘅，咁你知啦，我哋而家你不斷喺度拜炮㗎，係咪？我哋其實就係由呢個火運行咗一個位咧，其實開始咧麻煩啦。呢個麻煩咧，當然啦，我哋一般喺道教裏面認為天災咧就係上天對人類嘅示警，係咪？即係人類做咗好多唔好嘅嘢，而係做好多嘢，通過呢個天災話俾你聽，我哋要做翻好啦咁樣。但係如果我哋放低呢個諗法，我淨係由知識呢一點去考慮呢個問題咧，其實我哋都好容易理解，就係點解？因為我哋高度運用科技知識，令到我哋而家嘅生活係高度開發，高度開發、高度消耗，最後嘅結果係嚟到咩啊？成個氣象係咪一路變壞啊、變差？所以嗱，你其實咧，由我哋嘅常識到喺呢個宗教上高嘅講法，其實原來好吻合㗎。就係我哋而家成個世界走入一種個命運嘅軌跡。呢個命運軌跡其實就係由呢個科學科技所推動。但係呢個科學科技咁樣推動法嘅時候咧，我哋早晚會走入一種毀滅嘅狀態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同呢個講法其實好吻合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其實最後分化關對到咗合嘅時候咧，其實嚟緊嘅天災啊，或者係破壞其實會越嚟越犀利，越嚟越頻仍啊，啱唔啱？咁於是咧，我哋就開始諗到一樣嘢，其實我哋今天需要知咁多嘢為乜咧？識咁多嘢為乜咧？嗱，最麻煩就係當我哋識咗、知咗咁多嘢嘅時候咧，對於人嚟講咧，一定走向高度消耗、高度消費嘅呢條路，係咪啊？嗱，喺莊子裏面有個寓言講得好有意思喎。莊我上次人講埋莊子嘅寓言，係嘛？講冇啊？講有喺我哋即係比較早期時代咧，啲人係要打水㗎嘛，係咪啊 ？OK， 咁打水其實好辛苦啊嘛，吊個吊桶落去，跟住掹上嚟好辛苦啊。跟住咧就有人教佢整一個嗰啲攪筒啊，用咗攪筒啊，用支子去攪啲水上嚟。咁當時咧就阻止佢嗱，唔好用咁多工具嘅，因為點解？嗱，我哋今天覺得就好無情啦，好太偏激啦，係咪？但係道家嘅思想認為咧，人一旦用咗工具，用咗啲知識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個咩問題出現啊？嗱，本來知識冇問題喎，係咪？我哋學識運用工具啫，但係知識工具咧會令到人嘅慾望膨脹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進入咗文明社會同埋先民社會個最重要差別。我哋有一個喺亦都係莊子嗰本書裏面講到阿混沌嘅，阿混沌最後係點死㗎？阿混沌咪真係一片混沌咁圓滿嘅，跟住咧就有人教佢作嗰啲跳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逐個跳作完之後咧，作完7個跳就混沌就死咗啦。嗱，每一個跳其實就等於我哋對外界感官嘅知識嘅掌握。開咗7個跳嘅時候咧，我哋越知得多，越知得多咧，其實係帶嚟對生命咧更大嘅束縛、更大嘅破壞。咁所以喺道家思想好得意嘅，即係如果我哋睇清楚老子同埋莊子咧，佢唔係咁贊成人學咁多嘢喎。知識累積得越多，其實唔係一件好事。所以琴日你哋聽阿偉文師兄講嘅咁講嘅，亦都提出啲點多知為敗啊！咁但係你咁講啦，即係可能會咁問，咁既然多知為敗，咁師兄你又走嚟宣導，仲講咁多嘢我哋，係咪我哋而家應該停一停啦，知少啲好啲咧咁樣？嗱，其實就係咁樣。如果我哋仍然遺留喺木運嘅時候咧，要
人係生活得咁自然，同呢個大道比較貼合嘅時候，其實我哋真係可能唔需要咁多知識。但最麻煩就係嚟，呢個勢已經開始咗，係嘛？我哋已經喺呢個火運已經行到5呢個運啦，就交落去利運啦。呢個勢逆轉唔到，逆轉唔到意味住咩咧？今天你諗下，我哋識少啲都唔得。你諗下，你工作範疇裏面係咪好多嘢要你讀、要學啊、要增值啊？因為你唔增值嘅話，你喺成個勞工市場會被拎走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現代人咧喺度，其實我哋好多重擔，知識已經係一個重擔，我哋唔學又唔得，唔學我哋以為翻返去運動嗰個狀態又冇可能，學少啲學多啲，其實我哋就會越積越多重複，呢啲其實係一種重複嚟嘅喎，大家唔知有冇發覺嚇？咁當然咧，我哋而家咁樣講仲係一個好粗略咁講，但係嗱留意啦，究竟我哋今天如果再需要學一啲嘢，尤其是嗱，我而家係一個宗教場所去講知識嘅問題，其實我哋喺宗教場所需要學一啲乜嘢咧？係咪仲需要去學一啲好似我哋工作環境嗰啲啊？你知唔知我之前教書啊，中學有教過，小學有教過，好淒涼啊！我成日以前嗰個觀念咧。以前啱出嚟教書有個觀念咧，我係好贊成。不過教育咧係一個人影響人嘅事業。即係呢個講法咧，我覺得又唔係好高調，幾平實㗎嘛，都應該係咁啦，係咪？但係當你真係教起書上嚟咧，你從來唔覺得你同學生係互相影響過嚟，因為點解？個老師有好多嗰啲文件工作要做啦。跟住要學好多 IT 嘅課要增值啦，得唔得？跟住有好多會要開啦，剩翻嚟時間你同啲學生互動嘅時間係非常少嘅。咁我記得我啱啱出嚟教書咧，我好淒涼，因為即係學校俾咗個嗰啲叫做 top 10，即係全港收生咧成績最差嗰10%咧就入咗我嗰間學校，跟住嗰班就俾我教，雖然半班，但係好咬拳，因為點解？你見親嘅大部分都係衰仔嚟嘅。衰仔衰女，可以咁講。咁呢啲衰仔衰女咧，如果你一味用校規嘅方式去制裁佢哋，去制約佢哋咧，只不過係唔得㗎。但係嗰邊咧啲文書啊、開會啊就寫住嚟，呢邊啲細路咧經常日日都俾麻煩你哋寫到好交關。結果我為住我嘅壽命着想咧，就早4年我入咗。但嗰4年咧其實都好大得着，因為我自己處理學生嘅過程裏面咧，盡量免得過我都唔將我啲 case 俾訓導，因為俾親訓導佢一定係按規矩去做嘅。但係一旦啲細路仔問題按規矩做嘢，你罰佢又好，更加重。你唔係解決咗問題，你係延遲咗個問題啫。所以喺我自己盡量處理嗰範疇，盡量自己處理佢，但係好辛苦嘅事啊。咁啊，一嚟講翻嚟，今天咧，其實我哋發覺咧。喺呢一種知識化得好包翻嘅社會裏面咧，其實人嘅壓力就越嚟越大。咁我哋嚟到呢個宗教場所，我哋仲要知啲乜嘢咧？係咪仲要好似我哋喺出邊工作嗰個環境驚成日個壓力識得少唔掂啦，競爭力低咧？嗱咁咧有個社會學家咧，佢將人嘅知識啊分咗3類，分咗3類啊。咁咧知識有唔同層面㗎。第一個層面佢叫科學或者功能性嘅知識。呢一個知識係幫助我哋認識呢個物理世界，呢個外在嘅環境，得唔得？咁簡單啦，今天我哋好多 IT 啊，啲知識啊，係咪？金融嘅知識啊，政治學嘅知識啊，都係幫助我哋掌握呢個外在嘅社會環境，得唔得？好，第二類嘅知識咧，佢叫歷史文化嘅知識。歷史文化知識同第一類好唔同，因為我哋歷史文化知識係幫助了解自己人，點解我需要呢啲歷史文化知識了解自己咧？但原來人係真係需要理解自己嘅，了解自己。但唔係我講嘅，我之前就提過蘇格拉底嘅。蘇格拉底咧，佢未停止個哲學嘅活動嘅，之後活動最後佢講一句，就係 know thyself， 認識你自己。佢用大即係以前啲即係做 self 表達。不過原來哲學咧，最後要認識自己，明白自己。咁咧喺哈巴馬斯嘅知識分類裏面咧，歷史文化咧其實係其中一種幫助。嗱，點解我哋需要知道歷史